準備好大概3斤嘅檸檬，洗乾淨之後備用。切好咗嘅檸檬呢，可以攞去微波爐叮一叮，過一過火。準備一嚿薑，叮一叮佢。今日呢，我就選用呢隻李錦記嘅調味醋，睇下佢嘅效果如何。將醋倒入去啦，倒到滿為止。我今次呢就放咗一條片糖，其實應該放冰糖會比較好啲嘅，等佢冇咁酸啦。上次我感冒嘅時候，我攞嚟飲呢，好多痰都可以消啊。